大家好啦，今日咧就即係有個 new stuff 啦，咁就係 squish 面嚟嘅啦，呢個 squish 面係啦，咁佢就有兩邊嘅，一邊白色咧，一邊就藍色嘅，應該大家希望見到啦，因為今日又轉咗個鏡頭，因為冇咩 memory 啦，係啦，咁應該兩邊嘅咧，因為中間咧就咁嘅，黐得幾實下啦。咁呢，佢就分咗兩邊嘅，咁就仲好啦，我哋整 cake 仲好，咁呢就當係啲 cream 啦，跟住呢個就揾啲顏料遮住佢當蛋糕啦。好 squishy 唔係，即係可以講好 squishy，但係最好就用個 soft 呢個字嚟形容佢咯。咁其實呢，咁佢兩邊都有唔同嘅特性嘅。咁佢首先呢，就呢度呢，就 texture 啲啦。跟住呢，下面呢度呢就 soft 啲嘅，大家睇下先。即係呢邊白色嘅呢就 soft 啲噶啦 ，texture 啲嘅，我聽有啲聲噶啦。跟住呢個藍色面呢，好 soft，texture 呢就冇咁好嘅。好啦，但係可以自己剪裁，咁我而家呢，就想整一個藍色嘅蛋糕啦，即係唔係嘅，我而家想剪一剪靚啲嘅型佢啦，咁都咁樣剪都得嘅。咁其實咁樣呢，因為而家就咁樣彎彎地，咁就想剪下佢啦。不過呢，就唔係好想過度地剪裁，因為費事剪錯嘢。好，同埋容易剪啊呢隻。好容易剪啦，好正嘅。但係海綿嗰度就難剪少少咯，即係你上面白色嗰部分就好容易剪咗，但係你下面嗰部分就難剪少少啦。好啦，咁就而家就咁樣完成咗啦。咁就靚好多啦。咁呢個 squish 面呢，就係咁嘅。好歡迎大家可以喺下面 WhatsApp 啦，即係點解有 WhatsApp 呢？就可以詳細咁樣答你啲問題啦。同埋而家咁樣抽獎真係超希望大家可以參加呢。係啦，咁就好容易剪裁啦呢隻。咁就如果大家想知道下面即係喺邊度買嘅話呢，都可以喺下面留 comment， 我就會回覆你噶啦。係啦，真係超容易剪裁啦。就當得啦，好靚啦，超容易嘅，同埋好平啊！呢隻 squish 面好似1蚊唔知幾多嚿，好大嚿嘅，都有，即係呢個 Disney Cream Puff， 跟住 Disney Egg Roll 呢，大家記唔記得啦？呢個 Egg Roll 呢嘅4分3嘅。我真係超歡迎大家下面問我問題啦，係咪？真係超歡迎大家問我問題嘅，真係超歡迎大家去買嘅。係啦，咁我啱啱剪一塊細細薄薄地嘅，咁就可以俾大家睇下佢哋嘅樣啦。咁嘅，好啦，咁呢邊就 soft 啦，呢邊就 texture 啦，我俾大家睇下。咁樣 squeeze 到佢好薄啦，咁樣 squeeze 呢，又到 squeeze 到好薄。咁其實我就唔係好介意用呢隻面呢去整 squeeze toy，因為真係好難啊。同埋 squeeze toy 就真係用好多材料啦，係咪有個 new stuff 嘅？咁就一個咁樣嘅蛋糕啦，見得開嘅，裡面可以裝嘢嘅。我想裝啲 deco 咁咯，係啦，好靚啦。咁呢條片呢真係冇咩嘢講，就介紹呢嚿 squish 面啦。同埋復活節佳嚟咗啦，就真係好，即係大家就可以去買好多 squish 面啊，整 squish 啦。同埋我就想問大家嗰啲有味嗰啲 cream 同埋有色嗰啲 cream 呢，就喺邊度買嘅？
咁今陣間我可能會第時拍片就介紹點樣可以整到嚿 squishy 咧有啲 cream 嘅香味啦。咁好快就會整㗎啦，因為我而家仲未有啲擠 cream 嗰啲嘢啦。係啦，或者我而家就拎個 cream 先，等大家等一陣嚇。係啦，咁我拎個擠 cream 啦。咁呢支咧其實就我唔知喺邊度彈出嚟嘅，但好似就已經，因為我試過好似唔係好潤手啦。咁就是但啦，我嚟搽下 squishy 啦，因為唔知係咪擺得耐啦。咁就先呢，擠啲先。呢隻係即係嗰隻叫番石榴味，多少少夠㗎啦，啱少少。而家就快速冚蓋佢，唔夠呢？唔夠先再擠啦。因為我想整個 cream 香啲嘅，搽落去啦，均勻咁搽。係啦，咁呢嚿我就諗住送俾大家做Easter 嘅即係復活節禮物啦。咁如果大家想要我呢個番石榴味嘅潤手，係啦，咁搽得落去就可能會有啲潤手嘅，即係隻手譬如好乾就可以喺嗰度揩一揩啦。咁就係啦，咁呢嚿 squishy 咧又有用喎。咁如果邊個想要咧，都可以下面留低你 WhatsApp 號碼啦。不過係限量嚟嘅。如果第時有我再拍片話翻俾大家聽啦，咁就要好均勻咁搽啦。對唔住啊，俾唔到大家睇添。因為手揸機咁，我第二隻手咧就做唔到嘢噶啦。係啦，咁就有啲 cream 係色澤嘅。係啦，好潤手啦。咁就其實我就建議成個 squishy 搽晒嘅。係啦，好香啦。係啦，總之邊個熱就喺下面留低 WhatsApp 號碼啦。咁我就會第時連呢嚿藍色嘅都會整埋 cream 先俾你㗎啦，真係好香啦。不過如果你可以 order 啲味嘅，等我睇下啲咩味先。呢啲全部都係冇晒味道嘅，咁呢梗係有番石榴味啦，有呢隻 summer 特別版嘅味，真係好香嘅。而家就有隻 rose 啦。而家隻 Iris 嘅，真係唔記得咗叫咩名，係咪？我唔知有冇讀錯啦。咁呢幾隻都好香嘅，仲有呢隻牛油果啦，牛油果係特別推薦，因為好特別同埋好香。咁有幾隻超建議嘅啦，就有番石榴，因為佢即係甜甜地嘅香味又唔會惹蟻啦，即係好似好想令人食咁嘅。好啦，番石榴，等我而家聞下個牛油果先。呢個牛油果都有一陣好清新嘅甜味啦，都好可以建議嘅。咁個 rose 就你可以整 rose cake 啦，即係我幫你搽咗之後。咁呢個就一般啦，就可以嚟做普通 squishy 嘅。而家呢個都有陣花味啦，可以整花香，即係好似嗰啲 Early Grey 茶嘅味啦。咁就而家呢個咧就係番石榴㗎啦。咁我而家等我搽埋佢先，係啦。咁就啱啱搽咗啲 cream 啦，咁就而家好香番石榴味啦，全個都。咁如果你想要嘅話，你又 order 咗你咩味呢？咁第時寄俾你之前呢，或者面交之前，我就會搽多一次，費事佢啲味流失啦。咁就不設退款嘅，即係不設退貨啦。咁你就唔使俾錢俾我㗎，同俾大家一個 Easter holiday 嘅present 啦，不過有條件嘅噃，個條件就係咩呢？個條件呢，就係你哋一定要參加個抽獎啦。咁係啦，咁我就講咗整法啦。咁如果你話有隻手仲好油淋淋，咁你揾佢個底部，因為上面其實佢唔係好吸油嘅，咁搓下手啦，令到佢乾淨啲。咁呢隻手就搞下啦，咁就可以有更加香嘅番石榴味啦。咁就記住啦，我啱啱有幾隻推薦嘅味嘅。好啦，我今日就講呢度，希望大家會參加抽獎，拜拜。